大家好，今次介紹呢個單位咧就係何文田裕鄰居嘅一座底層 E 室啦，實用面積761尺，3房1套單位嚟嘅。我哋依家了解下，裕鄰居有27年嘅樓齡，334伙嘅，總共有2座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見到呢度嘅客飯廳咧都非常之分明，跟然後窗口望出去就向東邊。咁然後我哋再睇廚房啦，咁廚房都係啲收納嘅空間嘅。咁而且係一個 L 字形嘅空間啦，咁佢都配備咗窗口，透光度都十足。咁然後廚房呢度配備咗個工人房，同埋一啲收納嘅空間。咁然之後我哋去到走廊位置，連接住睡房同洗手間嘅。首先第一間睡房啦，咁喺度整咗個書牆喎。咁然後呢度望出去都係客廳望出去嘅位置一樣。咁我哋再去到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係一個通風嘅窗口，同埋一個企缸嘅設計，而且可以見到其實呢度啲裝修其實都非常之新淨。同樣呢度都係個長方形嘅睡房。咁其實咧係一個好大嘅窗口啦。咁可想而知個透光度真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容易擺放家私。然後我哋再睇套房，咁套房都係個長方形嘅間隔，套房有個牆角連接嘅窗口位喎，咁可以好清楚見到周圍嘅環境。咁我哋最後再去到套廁啦，咁套廁係配備一個企缸啦，同埋通風嘅窗口。咁其實咧望落去啲牆身啊，俾人感覺咧其實都非常之乾淨嘅。3房1套，間隔四正。有連埋工人房，而且呢個上線新嘅樓齡喎，咁我認為就係呢個單位最大嘅優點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聯絡返我92700013，或者 WhatsApp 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